咁啊嚟到留心啊，咁啊嚟到呢一間咧係 Just a Little Brew Pub 啊，咁呢一度咧有佢自己釀酒設施啊，咁我今日咧飲嘅第一杯叫做 The Island 啊 West Coast IPA。啤酒花苦味十分充足啊！我諗我今晚真係飲得好多啊，即係將會嚇。因為佢嗰個價錢咧係因為咧呢個 standard size 咧係400毫升啦，一係咧250毫升。咁250毫升咧可以試到好多款，但係我覺得我會試唔到佢嘅親味啊！呢個係即係咁優質嘅啤酒咧，即係一派都唔會嫌多啦咁啊我諗都係要400毫升起跳。咁啊佢身後邊咧有免費泡風可以食啦。咁你啲釀酒設施喺旁邊咁啊個氣氛都非常之好。咁但係佢淨係即係開1至6啊，星期日就唔開。咁今日星期六晚啦，咁所以最後嗰個機會講份佢啊。嚟到今日第二杯啊 ，Dead Eye of Research 啊，呢一款咧睇翻個介紹咧，佢係一款 Double IPA 嚟嘅。哇！完全感受唔到咧，佢8% 嘅酒精度，個酒精度染色得好靚，飲落去咧好有厚度。個啤酒花苦味咧同果香味係特別係交替咁樣出現啊！哇！呢一間咧真係正嘅，因為呢個兩杯咧個 IPA 咧都係非常之優質啊！因為尤其咧喺個釀酒設施新行飲咧就更加有風。咁我飲咗2款咧，佢自家品牌啊咁啊，我見到咧呢一款咧係都係Switzerland 叫 Jura 呢個地方咧，咁個牌子咧係BFM 啊，係法文先讀到出嚟啊，咁啊簡寫係 BFM 啦咁我嗌咗佢2款啦，咁啊算係呢間嘅 Guest Beer 咁一款咧係 La Sections 啊，咁係酸啤嚟。酸啤咧，我本身咧唔係好愛好嘅，咁但係咧，佢聞落去咧有好強嘅野生酵母味啦，但係飲落去咧係幾自然幾舒服㗎嘛。咁我覺得以我一個麻麻地酸啤嚟講咧，我覺得咧個感覺還好。但係同一時間咧，佢另一款有驚喜啊 ，La Biscoff 咁佢係屬於IPA 種類，單獨以 IPA 嚟講咧，我覺得佢有特別，但唔算好好飲。佢特別之處咧就係一開始飲落去我覺得好淡，咁但係咧飲完之後咧，喉嚨裏邊呢個啤酒花個苦味咧，同埋帶啲花香味咧，仲有少少野生香味爆發出嚟。但係單獨咁麻麻地，但唔知點解咧，同一時間咧佢哋雙劍合璧喎，即係嗰種配合咧，我覺得係幾好啊。咁呢一個係嗰個品酒嘅樂趣啊，即係呢兩隻牌子擺埋一齊飲咧，一個聞落去有野生酵母味道，飲落去冇嘅；一個聞落去唔覺有嘅，但係飲落去咧有種野生酵母嘅味道，我覺得係一個幾特別嘅。擺埋一齊飲咧，我覺得係幾中意㗎嚇。今晚咧都試咗4款啦，可能都後繼冇力啦咁可能到此為止啦嚇今日嚇。但係呢2款咧，我覺得咧係即係雙劍合璧咧，配合得幾好啊！即好似以前喺金庸小說裏邊咧，係有啲招數咧，單獨使出嚟咧係冇乜特別嘅，但係擺埋個劍陣出嚟咧，二人合力咧，係有一個層次嘅昇華喺度，我覺得係一個幾得意嘅經驗嚟。